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靈芝。咁上期咧就同大家分享緊一個盤，就係講佢哋母子之間嗰個互動嘅。咁一個母親咧就喺呢段期間咧就行緊一個破財嘅運喎，但係嗰個仔咧就行緊一個得財嘅運喎。咁啊點解咁得意嘅咧？咁我哋繼續分享下。因為個仔咧就喺嗰段期間咧就揾到錢，咁揾到錢就未必一定係喺工作上面揾到嘅喎。原來咧就係同佢阿媽攞錢。咁佢需要用木火啊嘛，咁係攞佢阿媽，咁佢嘅錢問題係解決到啦，咁唔係話一定係揾到嘅喎，但係佢一定係有錢啦，咁所以咧喺玄學上咧就好得意嘅，咁可能有人又會同你講啦，喂老兄，你呢段期間咧有進帳有收入，環境好咗喎，但係佢又可能同你講喺錢喺邊度嚟㗎？咁你又答佢唔到啦，咁你同佢數喎，佢又可以同你講啦。嗱，我係公務員嚟嘅，咁我份糧緊㗎啦，我邊有錢啊？咁諗唔到㗎，咁但係話有啲時候咧係真係有㗎。咁以呢個命例嚟講啦，佢嘅財就係佢阿媽嗰度攞嘅，咁同佢阿媽攞錢，即係話佢行緊嘅係財運啦。咁最傷嗰個就係阿媽啦。粵語金合呢個財咧唔會好受嘅，等於我哋食咗啲好嘢，譬如炸豆腐啊、避風塘炒蟹啊咁啊。但係食咗之後咧，就有喉嚨痛啊之類咁嘅問題啦。咁如果佢行得咁純嘅火運，咁個木嚟唔嚟都冇所謂啦。其實咁重嘅火運咧都好大件事㗎。其實調轉頭分分鐘咧係一個破財嘅運。咁我哋逐層去睇啊。嗱，雪山溶咗落嚟嘅時候，呢啲木受唔受到？咁唔好以為水生木喎。咁呢啲木咧就全部沖冧晒啦。咁嚟個火嚟得勁，咁呢啲嘢咧好得意嘅。有時候咧，你會嫌佢唔夠勁、唔夠力，咁又係死嘅。咁呢度咧，有啲成就啦，有啲樣睇啦，咁就弊啦。咁錢咧就出現問題咯。雪咧就冚咗命主嘅財，而佢咧就喺自己設計方面，即係食傷方面出事啦。原因係啲水破壞咗個財。好環境嚟到嘅時候咧，又冇錢收喎。好好地嘅時候又撞板，咁又係病弱輪啦。咁既然知道個病喺邊度，即係個水無濟啦。咁頭先講過，佢好似啲瀑布啊、山川咁樣冚冚聲衝落嚟。咁如果上高有個過洲壩咁喺度儲水疏導排洪有規律咁樣嘅，咪掂咯。所以咧病咧有好多層次㗎。喺四柱裏邊有病弱啦，大運裏邊有病弱，流年咧又會有流年嘅病弱喎。既然大運嚟到咁好啦。咁但係咧唔到成嘅時候個無病，咁就係水無濟啦。既然要令到個水有濟，咁咧我哋就要開荒要土啦。一出咁猛嘅太陽咧就融雪，冇土嘅時候咧就必有災難啦。咁喺咁凍嘅時候去解雪咧係危險㗎。咁呢啲情況咧有啲咩現象咧？先喜而後災。咁開頭俾佢咧以為執到啦，有好嘢啦，做落去完成咧先有災禍嚟喎。就好似啲騙案咁啦，嚟你拆啦，拆中就會有獎㗎啦。喂，你投資落嚟啦，投資落嚟有回報㗎，先幾回咧都係有回報嘅，後邊咧就先嚼你咯。同樣係咁，丙午咧喺大運裏邊咧一定係無濟㗎啦。所以淨係睇呢個54歲咧，就勢必一定有災劫，即係話咧就一定破財，因為而家嚟沖咧沖咗個木，連佢自己都有事。嗱，個金咧係會俾水沖。不過個木咧就首當其衝，咁睇下54歲嘅大運裏邊有冇行到土啦。嗱，配到有嘅時候咧，就會話係火土齊用啦。咁呢個年份咧就想發都幾難喎，有土制住，咁即係話土就係官殺啦。其實佢個仔咧都係需要官殺制住佢㗎，咁免得佢個仔咧就亂嚟冇顧忌啦。咁佢同傷官嗰個發揮啊、放任啊係相對矛盾㗎，即係話。呢個行緊嗰個54歲運嘅時候咧，個仔咧就必定係唔可以放縱，而一定要有嘢規管住佢。然後咧，佢嗰個設計啊，喺佢個運作上高咧係有所規範嘅。咁所以咧，有啲人個設計咧，比如冇官殺管住佢嘅時候，我啲第二創作嚟嘅。咁而家啲後生好興噶嘛，我啲咩創作嚟嘅喎，點知跑晒出嚟，又俾人拉，又俾人管，又俾人罰款。原來咧，係犯咗規管都唔知，當然唔好理佢啲規矩啦，啱定唔啱。總之咧，喺呢個地方喺呢個環境底下，佢就係犯規。咁你創作咗咁多嘢嘅時候，
咁你有你嘅意思，你有你嘅理念，又話乜嘢係第幾創作嗰啲，最緊要就係揾錢嘛。比如拍咗條片出嚟啦，過唔到電檢處，咁你點揾到錢啫？咁所以一定咧，佢行緊呢個運嘅時候，啲仔女咧就一定要俾錢佢，冇所謂。但係咧，同樣咧就要佢有觀察，即係話我俾錢你做嘢，就一定係有規有矩、有規範，符合到條文，唔係淨係得把口。得啦，我信你啦，我驚你走咗咩？咁簡單咩？辦事咧都係要攞單嚟嗱，我俾錢你咯。呢啲咧係規矩。你唔係㗎，哇！突然間走埋嚟，喂！我今日咧要攞多10幾箱貨，你攞去啦嚇，咁唔得㗎，要多10幾箱貨咧係要重新開張單俾你㗎。即係話凡事嘅嘢咧就要依足規行嘅，咁唔會有唔開心、有災難性嘅嘢發生，否則呢啲財咧就俾水沖走晒嘅，變咗咧見財化水啦。咁命主同樣咧要幾樣嘢，木火土，即係圈住呢幾樣嘢啦。咁個土咧就係閒神，但係喺呢個盤裏邊呢個閒神係乜嘢？佢係企喺中間位，咁可喜可忌嘅。佢企邊一邊，足以令到嗰邊個力勢咧係改變嘅。咁企喺嗰邊嘅，咁固然係勝利嘅。企忌嗰邊咧，嗰邊就會勝出噶啦。平時你當佢閒神，咁當佢有投票嘅時候，嗰一下佢就係舉足輕重噶啦。呢個咧就叫做閒啦。冇咗個土就係先喜而後災啦，而且都係歡喜嚟悲哀去。當佢用土嘅時候，阿媽咧就好舒服，咁阿媽咧就冇咗咁多危險性啦，冇咗咁多惆悵。咁火行先用土，如果唔係咧，個土咧都係雪土，都係冇用嘅，最終咧都係變為冰山。所以一定係要有火行先，有火行先嘅時候就變成災禍啦。但係如果你俾個木火土佢，咁阿媽寫意舒服啦，都係個根基咧，都係依呢個有道，陽刃比祿咧就更加有利嘅，更加強嘅。所以呢啲盤咧佢更加固執喎。但係逢係身弱咧，陽刃比起祿神咧係嚟得更加有力去做根氣嘅。好啦，始終都係身弱啊。身弱嘅時候，當佢有火顧到個土啦，咁個土先至為之有用㗎。如果唔係個土咧，都係冇用㗎。就算俾佢透到出嚟都好啦，嗰啲土都係廢嘅，都係寒土，冇用㗎。咁寒土一係咧就好似雪金咁啦，你喺雪櫃攞出嚟，你都要等佢解凍啦。如果硬掘掘，你都要解凍佢先得㗎。咁即係嚿金咧都係冇用嘅。咁個火太重嘅時候咧就係淬金，舊金咧又係冇用，所以咧就要暖金。就好似就係話呢個丑土一有火嚟，命主就有用啦。暖下對腳啦。如果有火嘅情況下，再見到無土己土透出嚟，咁自然就唔止係暖啦，直情係生金。解決咗佢自己本身嗰個身弱情況啦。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，就算仔仔問佢攞錢做生意，咁都唔使憂啦，因為有土護住佢仔仔嘅時候，仔仔做事就會有規有矩㗎。咁到時生翻個財，生嗰個仔仔，咁就搞翻掂㗎啦。自己有能力，精神好啊，狀態好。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佢只要唔好俾咁多意見啲仔女，唔好理佢咁多複雜嘅瑣碎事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就相當理想嘅大運。咁而家咧行呢個54歲呢個咧，咁你話師傅個丁未咧得唔得啊？丁未係咪相當好啊？咁因為同樣行翻呢個情況，因為丁人合木啦，子午未害嗰扎嘢咧就喺度，咁害咧就係同親人嗰個誤會啊、誤解啊喺度。咁喺四柱命裏邊咧，丁人合木化咗，有木俾我有差用咩？我係要火噶嘛，主要乜嘢叫做用咧？比如我燒烤，我最主要就係個火。咁冇火點樣去燒雞翼咧？冇炭點得啊？當然啦，木就係起，木就係愛嚟生火嘅。咁你淨係俾炭我係冇用嘅。第一係解唔到凍啦，第二紙嘅提乾咧都係喺深冬，夜晚都係寒嘅，都係雪飄飄嘅。喺咁嘅情況底下，你俾炭佢有鬼用咩？都攤唔着嘅。咁要行個丁咧，就只有令到命主係更加財重啦。咁命主更加財多身弱，要奔波為錢煩惱，咁擺明係財多身弱。咁丁人合木，仲要合咗兩個大碌木，咁將兩個食神變咗做財星，
咁仲唔係財多身弱？雖然咧就唔當令，但係數目多嘛，所以咧係財多身弱。財咧仲係喺自己嘅日腳度添，所以44歲嗰個運咧，咁你唔好當火嚟睇啦。財多身弱就即係自己本身管理唔到個財啦，應該慳嘅慳唔到，咁開完嘅又揾唔到嘢做喎，慾望又多，錢銀需求又多，冇錢又錢需求多，點啊？咪成日諗咯，成日度咯，咁咪辛苦咯。嗱，到咗54歲啦，稍為好啲啦，尤其是係去到個午運添，咁午火，因為咧人午合化火，兩個人午合化火強到不得了，咁就係強到不得了先至係擔心有危機啦，就係雪崩啦。2018年56歲咧有個戊土透出，咁人午戌三合呢個安全穩陣得多啦。嗰個戊戌咧就比較 OK 嘅，57就冇2018嗰個咁好。咁2019係己土，咁將嗰個子丑咧係結實咗，通咗根。個盤咧遇到丙午咧都係有個土去結合，辰亥又有木氣，再睇落去就唔見有土，咁小心啲錢嗰度係容易會出問題，即係話唔係有錢就得㗎啦。嗱，今期咧我哋分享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